Action！ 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麵包娛樂頭條之 Leon 來了啊！今日繼續有我 Leon 同大家主持啦。咁啊，除咗我之外咧，頭先大家冇睇錯啦，冇錯啦，就係今集嘅嘉賓啦，就有 Hazel。Hello。又見面啦，好開心啦，邀請到你上嚟啊，同我哋傾偈啊。咁啊，今日咧點解要請你上嚟咧？因為知道你最近哇好犀利啊，又推出一首自己有份作曲嘅歌喎，叫做 Stay True 喎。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咧？咁咧，Stay True 咧係一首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好突出嘅歌，因為咧 Stay True 咧個意思咧就係咧俾大家知道要對自己要對自己啦有confidence 信心，要對自己有信心，係，同埋咧亦都要啦唔好俾嗰啲 hate comments 啦，嗰啲唔好嘅評價啦，去將你個人變成一個唔同嘅 version，唔好用嗰啲唔好因為嗰啲唔好嘅評價啦，去改變你自己個人咯。我覺得咁樣咯，即係唔好改變你自己本身個特質，係或者你本身嗰個人嗰個本身係一個可能好好嘅一個人嚟嘅，受人哋影響，係啦。哦，原來係咁。咁我想問下你點樣去諗嗰啲 melody 啊？點樣去創作出嚟嘅咧？咁啦，我係就咁係琴唔到啦，會彈翻啲 melody 啦，跟住我會喺一張紙度寫低啦。咁跟住啦，我就會再之後啦，再彈連接埋全部嗰啲音啦，跟住睇下 fit 唔 fit 到一齊咯。如果我覺得可能呢一 part 唔係好適合，咁我就會再改變佢咁樣咯。哦 ，OK， 即係平時係咪都會儲埋自己有一堆嗰啲唔同嘅 melody 或者一啲 demo 啊、一啲音樂啊創作咁樣咧，自己有？係嘅，我有幾句啦，可能我覺得好好聽啦，但係可能係呢一首歌唔適合，但係之後可能啲歌都可以即係適合到我就會 save 低咯。哦，係啊。而家多唔多呢啲歌曲作品咧？已經自己創作咗？我嘅話都有嘅，因為我細細個都已經開始喺度寫好多唔同嘅 melody 咯。係啊。咁啊，今次就推出咗 Stay True 呢首歌啦。咁啊，我見你個 MV 咧，我都有嚟探你班啊嘛嗰次。咁啊，我話見你拍咧都好認真啦，拍得有好多個唔同造型添喎。係啊，係啊。係啊，入邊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咧？你個 MV 自己中意邊個造型啊？或者有冇話特別？我特別中意咧，其實我有兩個好中意嘅，就係咧一個啦，其實喺呢個鎖匙扣上面兩個都喺度嘅。一個就係啦，我着一個綠色咁樣嘅恤衫啦，我唔知點解覺得嗰啲顏色好，即係我覺得好 remind 到我巴斯光年。我唔知點解，但係我好中意，我覺得其實好有型，同埋我好中意個帽。我第二都好中意個藍色嘅衫啦，因為佢襯翻嗰個貓貓耳機，咁所以我就好中意啦。好似係 tailor make 嘅喎，呢套衫。咁又唔係嘅。啊，有成喎。係啊係嘅，個帽啦就係媽咪喺上網度揾，跟住 tailor make 嘅 Stay True 喺上面。哇，好靚喎，都好有型啊！會唔會都嚟緊都想推出下自己唔同嘅一啲個人嘅產品啊咁樣咧嚇？我可能到時有多啲歌嘅時候，我就會開始做呢樣嘢咯，係啊。咁啊，今次咧呢個 MV 都好特別，除咗你參與之外咧，你嘅妹妹都有份參與喎。係嘅，我妹妹啦，同埋我啲朋友咧都有份喺我 MV 裡面嘅，好似 Candy Dreams 嗰個 MV 裡面啦，我妹妹同埋我啲朋友都有一齊喺裡面。咁今次同佢哋合作個感受啊，又覺得點樣咧？同上一次有咩唔同？有冇話？上一次啦，我會話即係我哋係因為我哋係 indoor 嘅，咁但係今次咧我哋喺出面度玩啦，跟住咧我亦都覺得係兩個唔同嘅 experience 嚟嘅，因為一個啦，如果你喺裡面嘅話，又唔會落雨，又唔會升，不過啦，如果你喺出面嘅話咧，就會好多唔同嘅天氣嘅問題咯。咁啦嗰日啦，因為我哋拍 MV 都有落雨，咁所以就我哋有嗰啲頂仔咁樣啦，我哋就入咗去等到個雨停咗，我哋又要出嚟拍咁樣咯。喺個船房嗰度避下雨先。好，今次都好成功咁誕生咗呢個 MV 啦，入邊都好靚啦。有冇邊一刻邊一幕咧，自己係拍攝嘅時候最難忘、最印象深刻咧？我係有兩個嘅，嗰係 studio 裏面啦。我第一次見到即係個 set up 啦，好靚。我唔識點解釋，因為佢係點講咧？我因為我細個都已經想要一啲
咁樣嘅 background。如果我到時有個歌 concert 啊或者歌啊，跟住今次真係做到咁樣嘅 feel，咁所以我就哇咁樣咯。咁跟住咧外景啦，我都好開心啦，因為我哋喺山上面嘅。咁跟住啦，我哋啦就會我妹妹啦拎咗個滑板車去拍嘅。咁跟住啦，我哋就有好多空間去玩啊。跟住啦，有 part 啦，我哋 film 嗰啲，我哋玩泡泡。跟住啦，我覺得即係嗰一 part 係最好玩咯，因為我哋一齊喺度玩泡泡，喺度尖叫咁樣，跟住真係跑嚟跑去咁樣。同妹妹嘅關係平時多唔多一齊出去玩啊，或者而家咁樣一齊拍下嘢啊咁樣多唔多咧？我同妹妹啦，因為我自己私人下咧就有個 private 嘅 YouTube channel 啦，係唔係被 public 嘅，純粹記錄我同我妹妹自己兩個做嘅嘢啦。咁跟住咧，我同我妹妹都會拍下啲片擺喺上面咯。跟住我同妹妹兩個都好中意打扮嘅，咁所以我哋有個遊戲啦，我哋會將自己屋企啲衫啦去 dress up 行 catwalk 咯。係啊。而家咁最後 final 而家有多幾多條片啊？已經拍咗好多。我哋都已經拍咗100幾個片，我唔記得咗100幾咯。因為呢個唔係就係今年嘅，仲有之前幾年都有拍主有咁樣嘅足咯。咁嚟緊會唔會都想同妹妹有多啲合作咧嚇？即係除咗拍片之外，會唔會佢音樂方面都想佢都有興趣啊？同你一齊。我妹妹啦，其實因為佢識打鼓嘅。咁啦，我都如果啦，我到時有一首歌，我都睇下佢到時啦，自己肯唔肯嘅。同埋睇下佢到時即係可能個打鼓個 level 啦，我都會想要佢可能有份打下一啲 beats 喺裏面。我都希望可以咯，係。佢自己中唔中意音樂啊？佢自己本身，佢自己本身啦就好中意跳舞嘅，跟住佢就見到媽咪打鼓啦，就中意咗打鼓咯，係啊。跟住琴咧就係爹哋媽咪叫我哋去練嘅，因為咁樣會幫助我哋即係個音樂咯。因為妹妹即係都見到我唱歌跳舞啊，都自己本身就中意唱歌跳舞，即係佢同我好多一樣嘅嘢咯，即係佢都中意跳舞同埋唱歌。因為佢見到我都有學咁樣咯，跟住就跟住咗，跟住我哋有陣時都會一齊排舞嘅，一齊唱歌一齊排舞，有陣時都會。即係好多共通點嘅。你會唔會嚟緊有一日都會一齊去，即係希望推出一首歌啊？如果到時個妹妹肯嘅話，我可能會同佢合作到一啲，或者可能佢可以做我個和音，或者即係我都會想要妹妹可以 a part of 我首歌多啲咯。咁啊，期待住有呢一日啦！我哋都咁啊，有冇啲歌手藝人朋友咧都想一齊合作下咁樣啊？咁啦，我有2個女團啦，我都想一齊合作啦。第一就係 Viva 啦，同埋第二就係 Six 姐姐咁樣係。我2個都見過嘅，真人我見過佢哋，跟住佢哋大家都好靚女，佢哋亦都好，我唔知點解我覺得啦，佢哋。Viva 姐姐佢哋好高，佢哋真係好高。我覺得見佢哋啦，我就係啊。跟住我覺得 Six 姐姐啦，會可以同我合作得好好，因為係我見過佢哋嗰首歌啦。跟住原來啦個舞啦係除咗一個成員排嘅，跟住我都希望可以一齊咁樣排到一個舞咯。有冇同佢哋試過去合作去交流下跳下咁樣咧？我就冇真係同佢哋跳過舞啊，因為我見佢哋都係幾分鐘嘅嘢嚟嘅。不過啦，我同Six姐姐有交換過禮物嘅，咁樣咯，係送咗啲聖誕禮物俾佢啊。咁嗰陣時啦，我都唔記得咗，但係嗰陣時唔近聖誕嘅，但係咧我就俾咗佢哋我個排台歌啦。嗰陣時係 Cotton Candy Dreams 嚟嘅，跟住佢哋就俾咗佢哋個盲盒咁樣咯。咁啊，最後而家嚟緊咧，會唔會都想即係除咗同佢哋一齊跳舞啊，嚟緊你都係想繼續以跳唱歌手呢一個形象去同大家見面咧，係咪咧？係嘅，係嘅。即係都係以出快歌為主。係嘅，不過啦，我都希望啦，我到時啦可以出到一個廣東嘅慢歌咁樣咯。都想試下慢歌嘅。係嘅。
OK，會想試下都係關於咩類型嘅歌曲咧？英文啦、廣東話啊，定係咩咧？我諗住會係廣東話咯，因為我都想要我個 music 有多啲廣東話喺裡面，係啊。會唔會有機會出一隻碟咧？真係 album 或者專輯或者 EP 咁樣？我想要出一個 EP 或者 album 咁樣。因為啦，我都追 K-pop 嘅，跟住啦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 album 啊或者 EP 咁樣啦。我都希望我可以出一個實體碟。Yeah。希望有呢一日啦。咁同埋嚟緊會唔會有啲咩目標計劃咧？今年因為啱啱開始咗新一年啦，2026年。我今年都想要出第2首歌啦。係。咁啦，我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我都希望啦，可以喺唱歌嗰方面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叻啲咯。咁樣，因為啦，我發現啦，我自己可能音樂啊裡面啦，我個 pitch 唔係咁好，或者拍子上我都想要叻啲咁樣咯。節奏感啊，各樣嘢都想進步啦。係嘅。總之今年26年咧都想越嚟越好，越嚟越進步。即係今年都會有作品同大家見面喎，係咪啊？係嘅。咁啊嚟緊已經係咪準備緊咧？大概幾時會再有新歌咧？咁啦，呢啲我就唔可以透露出嚟啦。咁所以你哋好奇住先啦。好奇住，期待住先。係。好啊。Hazel啊，我想問下咧，我知道呢個你最近咧，好似見你網上面咧，經常都出咗一啲跳舞 challenge 嘅 dance challenge 嘅片喎。你都拍得好好，我想講咧，拍得好靚，跳得好好啦。Thank you。咁我想問下，點解當初突然間走咗呢個諗法嚟拍呢啲片咧？俾大家咧。咁啦，我自己咧都好中意跳舞啦，跟住咧，我都係即係冇嘢做。因為我純粹玩下咁樣啦，跟住我就 post 咗呢個跳舞片出嚟。係咪加上你自己又都好中意跳舞啦本身？係啊，經常亦都去周圍出去跳舞，所以咧就拍落好多呢啲片咧。係咪自己都有份剪㗎呢啲片？我有剪過一個片啦，不過咧可能我嗰個冇媽咪整得咁好，一個係媽咪自己整到個 outline 出嚟嘅。即係而家出街呢個版本係媽咪剪嘅。但係我自己都有剪一個嘅。我嗰個就係多啲 effects， 但媽咪我就 simple 啲，可以即係睇翻清楚啲咯。我覺得我哋係兩個 style 嚟嘅，不過我自己都覺得媽咪嗰個會 post 出嚟會好啲咯。更加好。不過你哋兩母女一齊雙劍合璧，就更加事半功倍。係啦，咁我想問埋咧，音樂咧裏面咪有首歌跳嘅。咁我啲音樂啊，同埋你嗰啲舞步啊，都係你自己去揀去諗嘅喎，係咪咧？個舞步係我自己排嘅。咁樣咯，係啊。我係聽咗個音樂啦，跟住自己就可能即係睇翻個，因為嗰啲歌啊係有啲 belong to 嗰啲 K-pop group 嘅。咁跟住我就係可能會參考嗰啲 group 嗰啲動作咁樣啦，跟住可能之前有啲老師排過嘅舞我都會用下咯。OK， 跳得出嚟好好睇啊，真係好叻啊！會唔會都再繼續拍多啲片俾我哋睇咧？會嘅，我都想要拍多啲跳舞片嘅，因為我之前都有可能學咗啲跳舞片啦，但係唔夠時間去影跟住 post 上去。即係嚟緊都會繼續俾我哋睇到你跳得咁好嘅一啲舞步啊！會唔會再拍其他片咧？除咗跳舞片之外，有冇？我都會想要拍下啲唱歌嘅 cover 片咯。都係咩歌都有。咩歌都會有嘅。係中文、英文都會有。係嘅，不過我應該會英文歌開始。英文歌開始先。哇，好期待啊！希望好快可以聽到睇到 Hazel 你 cover 呢啲片啦，係咯，所以希望快啲 po 俾我哋睇喎。OK， 今次嚟到咧就唔會咁快俾你走住嘅，都會有個遊戲同你玩下，同埋咧希望你可以帶俾大家一個小秘密，因為咧之前你嚟過啦，你知道我哋都每個嘉賓上親嚟都會分享一個小秘密俾大家嘅。今次你嚟到又有冇咩小秘密同我哋分享下咧？你俾我諗下先，小秘密啊？係啦，即係最好未講過嘅。OK，我有一個。咁啦，好多時候啦，你會見到一啲 artist 啦咁樣啦，跟住啦，我哋會想鏡靚靚咁樣嘅，但係咧，我哋通常即係我哋喺個 camera 後面啦，好多時候啦，可能即係點樣講咧？可能好多時候都你望到啦，個景係好多花，但可能其實係只係嗰個範圍好花，跟住之後嗰啲全部都唔係，就咁
好滿入場咁樣啦。即係我哋喺 background 後面啦，都有好多秘密嘅。我想講，都有好多唔同嘅嘢係個觀眾見唔到。係，咁你自己有冇啲咩大家唔知嘅秘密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嘅少少點滴咧？我咧其實咧，我係有一個單眼皮嘅，我呢個冇雙眼皮嘅，不過通常用膠水咁樣整翻出嚟，係啊。不過你本身係單眼皮嘅。係啊，最近佢出翻嚟咁樣咯，係啊。最近出翻雙眼皮出嚟，有冇特登去整啊咁樣㗎？冇嘅。冇嘅，我都係自然俾佢自己出嚟咁樣。自己中唔中意雙眼皮咧？我中意。中意。因為我本身咧個眼睛好細粒，咁所以我有雙眼皮可以整到大粒啲、精神啲咁樣。哦 ，OK， 咁啊，有冇特別話啲朋友啊、身邊啲觀眾啊或者 fans 啊話讚你啊？我中意 Hazel， 你係雙眼皮多啲啊咁樣咧？我啲朋友就冇咁講過，不過媽咪成日都話：啱啦，你而家黐多啲出嚟啲，咁你咪靚啲咯咁樣。佢本身都好靚噶啦，而家雙眼皮就更加仲靚啲，再靚啲。好啊，咁啊跟住落嚟咧，答完我哋呢個小秘密，多謝同我哋分享啦嚇。即係本身原來 Hazel 係單眼皮嘅，咁啊而家變咗嚟緊咧，希望你繼續越嚟越靚啦，多啲雙眼皮同我哋見面啦。Thank you。跟住咧就玩一個小遊戲啦，呢個快問快答。咁咧有啲有得揀，有啲冇得揀嘅。但係你一聽到即刻就要答嘅喎。OK。唔可以拖太耐嘅時間喎。OK。好啦。準備好未咧？準備好。準備好啦，好啦，問下你第一個先，呢個簡單啲啦，火鍋定係 BBQ 咧？中意食打邊爐定係 BBQ 咧 ？BBQ。燒嘢食 ？Yeah。竟然 ？Yeah。唔怕熱咩？唔怕。我中意個感覺喺自己咁樣喺度扭嗰啲係啊。而家多唔多出去燒嘢食咧？都唔多。咁呢個就係個原因我想要。同埋因為咧，通常燒嘢食咧有嗰個即係好甜嘅包啦，我好中意食。我中意食包。OK， 好啊，再問下你啦，素顏定化妝咧？你中意？化妝。化妝。點解咧？我唔知，我覺得因為化妝咧可以整到，可以即係自己原本嗰啲 features enhance 多啲咯，即係可以點樣講？可以整到你嗰啲眼又鼻出色，即係突出啲咁樣咯，係唔同嘅感覺造型俾大家。好啦，再問下你，你會寧願去沙灘啦，定係去行下山咁樣？兩樣叫你揀一樣。我會想去沙灘，因為我好中意游水。都中意水上運動嘅。係啊。OK， 多唔多去游水咧？都可以話多嘅，因為我爺爺嫲嫲成日都會帶我哋去沙灘游水，或者去游泳池。不過游水唔叻，唔叻，但係我好中意喺水裏面咯。OK， 我再問下你啦，你中意快歌定慢歌咧？我中意快歌。呢個好快，即刻答到啦。不過咧就嚟緊，你都會話頭先透露咗少少啦，話希望都會出翻慢歌嘅一首。好啊，期待。咁啊，再問下你啦，長頭髮定短頭髮咧？長頭髮。點解啊？我自己就個人中意長頭髮咧，可以 style 得多啲。係。即係短頭髮都好多時候可以 style 唔同嘅造型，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長頭髮適合自己多啲啦，同埋長頭髮可以整到好多唔同嘅大啲、誇張啲嘅造型咯。呢個長頭髮留咗幾耐啊？你嘅呢個？我呢個長頭髮啊，我都唔肯定，我都唔記得啦。但係我知我啲音咧，留咗好多年嘅，因為我後尾我試好似媽咪咁樣啦，冇乜音咁樣，即係就咁全部都係長頭髮咁樣。OK， 好啦，再問下你啦，有冇試過收過最難忘嘅禮物咧？例如生日禮物或者聖誕禮物，有冇收過一啲最令你難忘嘅？就係喺生日度啦，媽咪帶咗我去泰國玩。去旅行。Yeah。OK。同埋因為我哋都探翻我嗰啲屋企人喺泰國都係。所以都好開心。嚟緊今年有冇話想收到啲咩禮物咁啊？今年我想要嗰啲影相嗰啲影相咁樣嘅機咧，或者一個粉紅色嘅拍攝嗰啲 camera， 係我要但係即係可以 print 到出嚟嗰啲，係即影即有嗰啲，我想要嗰啲。OK， 咁啊，希望你可以收到你嘅想要嘅禮物啦嚇。咁啊，最後想問下你啦，嚟緊咧，即係如果而家要你同你揾一個人去講一啲説話，你會同邊個講咧？講啲乜嘢咧？同埋揾個人同我會同我妹妹講，係，我會同妹妹講啦，就會同佢講，你
要永遠啦努力，加油，係加油。係點解咧？點解同佢講呢段説話咧？因為佢係一個點好，我點講咧？佢自己個人啦，佢係好容易就冇咗個信心，係啊，冇咗。佢係一個好容易唔想要繼續落去嘅人。OK，係啊，佢會覺得即係一變得難少，即係好變得比佢難啲啦。佢就會覺得我做唔到咁樣。咁所以我會同你講，唔好因為難放棄。係，再講多次，對住佢，唔好因為難放棄咁樣咯。加油，加油！好，咁啊，你自己短期嘅目標係咩咧？有冇嚟緊最近最短期嘅目標想達到嘅咧？短期嘅目標咧，就係可以因為我自己就覺得我短期可能做到呢件事啦，就係可能我 body control 可以叻啲咯，跳舞嘅時候。control 係可以，即係因為我發現啦，自己跳舞咧，有陣時我好攰嘅時候，我就唔會理個力，我就咁揈咗出嚟。但係要識可以 control 得翻動作嗰方面可以好啲。好啊好啊，好啊！再次多謝晒 Hazel 同我哋分享啦， Thank you 好開心同你傾偈啦。希望你嚟緊好快咧，再出下一首歌啦，又同埋今年係收到你想要嘅禮物啦，同埋做到你想要嘅嘢，亦都期待咧你哋兩姊妹咧有機會喺音樂上或者喺你其他唔同嘅作品上都合作下，好唔好啊？好，唔該晒，多謝晒 Hazel， Thank you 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下次見，拜拜。